阿斌去，阿斌。好波，上埋，上埋咯！上埋啦！呢啲包到出嚟，而家咪高度仲要考慮，高度太近，佢上有優勢啦。A4 小心受傷。夠扯啊！
使急啊喂，記住唔使急。藍色嗰度線啊！會啊會啊！唔使急啊，唔使急啊！好，佢講得好啊，好。哎呀，好波！好追啊！走未飛！唔使急啊喂，唔使急啊，唔使急啊！慢打啦！使。關節奏嗰啲，我哋身喐就轉咗個手腳。哇！唔急啊喂，唔使急㗎喂，急嚟講打實唔使啲啊！急㗎，攞咗先啦，正常搏㗎，唔好急啦。奔，你翻返嚟，你分啊！你跑一陣先，睇有需要就1分鐘出。好吧，好吧。喂，拿實啊！慢慢嚟喎，10斤未喎。滿天花啊！滿天花啦！試下大嘢二啊！試下大嘢二啊！唔使啊！慢做，唔好聽。聽人先真。扛住得啦。佢手得啦。扛住啱啦，好波，扛住！要入啦！好波！翻晒！要入啦！喂，慢做啊 ，hold 啊！睇鬼啊，家勁！過咗半場先慢啦！ hold 定，睇定先啊，17秒啊！喂。翻嚟！換人唔該。嘅上唔到，點打之後認真啲啊！咁多位我哋係領先啊！如果冇使士氣㗎啦，好嘛？第1、2啊，唔打大1、2啊！你哋睇下邊個2啊？
拉頭啲啊，瞓到三分線啊，拉卡啦，三分線啦，你再追住佢，三分線。好。